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咁今期咧睇標題都睇到啦，不過唔係，應該話睇標題咧可能唔知係講乜。咁其實咧今次嘅主題咧就係一個咧就喺美國裏邊咧就好盛行嘅一個都市傳說啦。叫做咧就呢個黑眼小童。一般都佢哋叫做 BEK 啦，即係 Bad Eye Kid 啦。咁有啲人叫 Bad Eye Children 嘅，咁就黑眼，咁好多人都係譯做黑眼兒童之類啦。其實我標題咧就講得誇張咗嘅啫。其實咧喺美國裏邊咧，呢個傳說咧都非常之盛行嘅。基本上咧就令到佢啲人啦聞風喪膽咁滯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如果你聽完今期節目覺得中意嘅話咧，我麻煩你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觀眾咧就快啲訂閱啦，訂閱係免費嘅。訂閱咗之後咧就最好撳埋側邊嘅鐘仔。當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咧 ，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另外如果你想支持本台發展的話咧，就可以透過呢個超級感謝功能咧支持我哋嘅。而除咗超級感謝功能之外咧，亦都係透過以下嘅方法咧嚟支持我哋。好啦，呢度亦要借少少時間咧，多謝兩位聽眾先嘅。我哋分別就係呢個 Connie Young 啦，同埋 Chan Wei Tong 嘅。佢哋都係透過呢個超級感謝功能咧支持咗我哋嘅。好啦，事不宜遲，我哋開始啦。好啦，而家咧我哋就開始咧正式講下咧呢啲咁嘅黑眼兒童啊。究竟係咩一回事咧？話說其實最初有人提起黑眼兒童呢樣嘢咧，就好之前好耐噶啦。時間咧就係喺1996年啊，上世紀。當時喺美國嘅論壇啦 Creepypasta 裏邊咧，就有一個咧叫 Brian 嘅記者咧，佢就 post 咗一篇，即係其實都唔係，佢開咗一篇文章啊。篇文章咧就係講咧有關於佢見到啲黑眼兒童咧嘅經歷嘅。話說嗰陣時時值就係呢個90年代啊。其實網絡都發展得唔係咁蓬勃嘅啫。所以咧，其實好多時咧，即係我哋生活上邊咧，即係交費啊嗰啲嘢咧，就唔好似而家咁樣可以做呢個網上銀行裏邊搞啦。結果咧就好多時咧都要親身咧就去俾錢嘅。話說有一次咧，阿巴人咧佢就要交一啲好似係類似寬頻咁嘅費用啊。但係應該嗰時都未有寬頻，我諗應該有啲上網嗰啲費用啦。由於佢做記者咧，工作時間就唔穩定啊。當佢發覺即係要交錢嘅時候咧，其實已經係最後一日噶啦。而且佢嗰日放工都放得夜。佢結果就漏夜揸車啦，就去嗰啲網絡商嗰啲分店度啦。諗住交錢，因為佢嗰日已經係本身都夜噶啦。就算佢自己揸車去咧，去到咧間鋪頭咧已經閂咗門啦。結果咧最終都係冇法子，即係交到錢啦。好彩，雖然佢間鋪頭閂咗，但係咧就佢當時就有個嗰啲郵遞箱啊，即係好似而家我哋圖書館還書咁樣咧，就當然冇咁大個箱啦，即係可能咧鋪頭個門口度有條罅仔俾你攝啲嘢落去咁樣啦，就俾佢咧可以將張單咧連埋支票咧咁啊，即係提交去交錢嘅。佢之後佢咁樣就都好啦，即係都費事再行多次啊。於是乎咧佢就上翻車咧就諗住寫支票。其實咧佢架車咧當時咧就已經，其實佢嗰個時間大概都係11點幾噶啦。佢係停咗喺間戲院咧附近。佢係上到自己車之後咧就開咗自己車頂嗰盞燈啦。開始就即係喺個軚度咧就寫支票。而當佢寫支票嘅期間咧，突然之間咧就確咁樣，而佢發覺咧就聽到有人敲佢車窗。佢又奇怪啦，即係嗰度又唔係話咩違例泊車，而且都咁夜啦，冇理由無端端有警察即係騷擾我㗎。於是乎佢係擰轉頭即係望下究竟邊個敲佢嘅車窗啦。點知當佢一睇咧，就發覺咧原來咧敲佢車窗嘅咧，原來有兩個細路咧就企咗喺架車咧個車門隔離。其實嗰兩個小朋友咧外形咧就好普通嘅，都係一啲好似外國小朋友咁啦。金頭髮曲曲地嘅，都係中長度咁樣。當時由於夜晚同埋都係冬天啊，都着住咗一啲冷衫同埋即係啲褸咁樣啦。但係咧，因為就個樣咧，佢就班人就睇得唔係好清楚啊。當時，因為可能其實另一個原因，可能係佢唔係太在意呢樣嘢。加上佢嗰個車窗，即係你喺夜晚嘅時候有啲內反射啊，變咗就睇佢兩個小朋友個樣咧就唔係咁清楚。淨係咧唯一佢個印象就係咧，佢哋個面色咧就好似咧就比一般嘅即係小朋友咧就更加蒼白，即係佢白人嚟計都更加蒼白，即係個感覺咧係有少少好似死灰啊咁嘅色嘅。班人本來就想問下嗰兩個小朋友究竟為你發生咩事啊，敲我個窗。佢都未開口。嗰兩個小朋友裏邊咧，其實佢哋就即係有兩個係唔同年齡啊，望落去。一高一矮嘅。高嗰個咧就大概都係13、14歲到啦，矮嗰個都係得10歲到嘅啫。高嗰個小朋友咧即係大啲嗰個咧，開口同班人講啦，
佢就話同班人講話，佢哋兩個咧就想嚟呢度，本來就想嚟呢度睇戲嘅。咁但係咧嚟到戲院咧，佢哋先發覺咧自己冇帶銀包啊，留咗喺屋企啊。咁啊問阿班人可唔可以車一車佢哋翻屋企，因為佢哋屋企就好近嘅啫。咁啊等佢攞翻個銀包攞錢之後咧，就可以再即係嚟睇戲啦。咁班人聽到佢哋咁講之後咧，佢個心咧其實最初都係唔係咁想幫佢哋嘅。咁啊，因為一來佢自己本身有嘢做緊啦，咁啊二來即係你睇戲啫，又唔係啲咩好緊要嘅事，冇理由自己又無端端再開車去第二度咁樣，即係載你翻屋企幫你攞一攞銀包再嚟戲院噶。咁啊，其實佢最初係想拒絕嘅，咁啊，但係咧佢就唔知點解，佢話呢個時候咧，即係望住嗰兩個小朋友嘅時候啊，個人咧突然之間咧好似咧就着咗迷咁啊，即係好似着咗魔咁啊，咁啊突然之間好似有啲不受控制咁樣。即係雖然佢個心咧就唔想俾佢哋上車，即係唔幫佢哋嘅啦，諗住，但係咧隻手咧就不其然咧就想去撳嗰個即係車門嗰個 lock 嗰個掣啊，諗住即係開車門俾佢哋上車咁。即係其實當個派人咧就去到想撳嗰個即係開鎖嗰個掣嘅時候咧，咁佢隻眼要望一望噶嘛，變咗個目光咧就離開咗兩個小朋友。咁啊呢一剎那即係離開咗佢哋目光之後咧，班人成個人咧就好似清醒咗咁樣，即係佢一睇自己，哇！我做咩啊？即係咁啊，無端端會想去開嗰個車門俾佢哋咧，明明我都唔想載佢哋嘅。咁啊，於是乎佢就醒一醒咁樣啦。咁啊，即刻縮翻隻手，咁啊，同佢哋講話自己都有啲嘢做唔方便，你叫佢哋揾個第二個人即係幫佢哋啦。咁啊，就喺個時候個班人諗住應該就可以打發佢哋走噶啦。咁但係咧，點知嗰兩個小朋友咧都係唔肯走。咁啊，細嗰個小朋友咧就一直都冇出聲嘅。咁啊，都係大嗰個出聲嘅啫。咁啊，繼續講，佢又同阿班人講啦，佢話。哥哥話唔該你啊，我哋真係好想睇戲啊！你載我哋翻屋企咧，我哋住好近嘅咋，其實10零20分鐘車程咧就來回到噶啦，你幫一幫我哋啦咁樣。咁就班人呢個時候咧，因為頭先佢望佢哋嘅時候咧，就好似咧即係入咗迷咁啊，咁佢都唔係好望佢哋啊，咁啊同佢講，佢話唔得唔得，我有嘢做啊，你揾我第二個啦。咁啊，其實正常嚟講咧，如果小朋友俾人咁樣拒絕就算噶啦。咁但係咧就唔知點解喎，嗰個兩個小朋友啦，特別係即係大嗰個啦，佢就好執着咧，就一定咧好希望上到班人嘅車。咁佢又講咗一啲咧好奇怪嘅説話。咁佢就同班人講，佢話佢講嘅時候咧，個人咧開始有少少心急噶啦。咁佢就話啦，係話喂哥哥啊，唔該你啊，你俾我哋上車啦。因為咧，如果你唔話俾我哋上車咧，我哋冇法子上你架車噶。你俾我哋入嚟啦，我哋兩個小朋友嚟啫嘛，我哋身上又冇槍，我哋唔會對你做啲咩噶。你再唔再我哋翻屋企都唔緊要啦，你開門俾我哋上車啦。咁啊，班人去到呢度咧，就越聽咧越覺得奇怪，即係好似此地無銀三百兩咁啊！即係佢其實班人都冇諗過話佢哋會對佢不利，不過佢只不過佢唔想幫佢怕麻煩啫嘛。咁啊，但係咧佢哋就講埋啲咁嘅嘢，即係好似有少少即係其實個語氣啊，有少少即係喺急之餘咧，係有少少好似即係想要挾佢咁嘅成分。即係而且好奇怪咯，即係我其實嗰班人都冇諗過佢哋會唔會話有帶槍呢樣嘢，而且佢最令佢覺得奇怪一句嘢就係即係話如果你唔俾我哋上車，我哋冇法子上到你架車。喂，咁梗係啦，我唔開個車門，你梗係上唔到啦。呢啲你講埋嚟做咩啫？咁啊，佢其實都轉翻身啊，再想同佢哋即係鬧佢兩句之後敷衍佢就走啦。咁啊，點知咧就當佢咧真係再擰轉身，即係想同佢哋講叫佢過主嘅時候咧，佢就望到兩個小朋友啊，今次個角度咧就清楚啲見到佢哋塊面。咁啊話咧，發覺咧佢哋兩個塊面咧都係非常之蒼白啊，好似完全冇血色咁樣。咁但係呢啲人都唔恐怖啊，最恐怖咧係佢哋對眼，佢哋對眼咧就基本上咧係冇眼白噶，全隻眼咧真係好似瞳孔咁樣，都係黑色嘅，即係烏黑黑咁樣，就裏邊乜都睇唔到。咁啊呢個時候咧，班人就俾見到佢哋個樣，俾佢哋嚇咗一跳啊！喂，做咩你兩個咁嘅樣嘅？咁啊而呢個時候咧，嗰個大啲嗰個小朋友咧就更加心急啊！佢直情將個頭咧就烏近到佢嗰架車嘅玻璃窗度啊！咁啊班人就睇得更加清楚，佢哋真係隻眼咧全黑色嘅。咁個小朋友就講啦，佢話：你俾我哋上車啦，你驚乜嘢啊？你唔好怕麻煩啦，你乜都唔使做嘅，你只要講一句俾我哋上車咧就得噶啦，唔係講句説話都咁難啊嘛！咁好奇怪喎，即係講埋啲咁嘅嘢。咁啊班人就當時就即刻好驚，咁啊即刻就放低咗本支票簿啦，咁啊即刻咧就揼油咧就開車走啊！即係都費事同你再講落去，因為唔知點解咧，當時嘅心裏邊咧就有種好突然之間好強烈嘅恐懼咧就升起咗。咁啊當個車離開咗嗰個位之後咧，咁啊佢再用倒後鏡望啊，睇下嗰兩個僆仔仲喺咪度啦。咁啊點知咧，當佢再即係用個倒後鏡望嘅時候咧，嗰兩個小朋友咧就已經唔見咗咯。即係其實佢架車就咁又停低，去到開始行咗少少路程，可能其實都係5-6秒左右嘅時間嘅啫。咁啊其實好短時間啫嘛。但係喺個倒後鏡度，佢望一望咧，嗰兩個小朋友咧就真係已經唔見咗。
咁啊，收尾啊班人再真係覺得奇怪，就回頭再望啦。咁啊更加肯定啦，咁的確就喺個視線裏邊咧消失咗。咁樣嗰一剎那咧，班人就更加驚啦，話佢好似撞鬼咁樣。咁啊，於是乎佢就唔理啦，咁啊即係啲費都唔交啊，咁啊就即刻揸車翻屋企。咁啊，當佢翻到屋企之後咧，個人定翻啲之後咧，就過咗第二日啦。咁啊，結果佢就將呢件事咧就即係開咗個 post 啦，就喺個 Creepypasta 裏邊。咁啊，佢唔講就由自可啦。佢初講咧，純粹諗住分享下自己個奇怪經歷，佢諗住應該都即係好獨有嘅一件事嚟噶啦。咁啊，點知咧就當佢開完個 post 之後咧，就發覺咧又唔係喎，收尾咧就好多人覆佢喎。咁啊，好多人咧收尾都繼續講翻咧，原來咧佢哋都曾經咧就遇過咧呢啲咁嘅黑色嘅黑眼嘅小朋友。而個情況咧不約而同地咧都同阿巴人咧係奇怪咁樣相似嘅，都就係嗰啲小朋友咧永遠都係咧就唔止一個咁出現嘅，通常都有兩個嘅。咁佢哋咧都係好奇怪嘅，佢哋總會咧就諗一啲藉口咧，即係就博即係人哋嘅憐憫之心啊！佢哋永遠都係想咧得到一個准許咧，就進入人哋咧嘅私人嘅地方，即係譬如係架車裏邊啦，或者係住間屋就想入間屋裏邊咁樣啦。咁啊，而遇到呢啲黑眼小朋友，即係俾佢哋即係要求幫手嗰啲人咧，佢哋都有共同一個特點，就係咧就唔知點解當佢哋見到佢哋嘅時候咧，個心咧係會忽然之間好恐懼咁樣嘅。咁嗰個恐懼點形容咧？佢話即係莫名突然之間嚟嘅。咁但係佢驚係驚到點樣咧？就譬如當我哋而家睇恐怖片，即係我哋正常恐懼就係0啊，咁啊睇恐怖片可能係3，咁啊無端端有個人喺街度想追住你嚟打咧，咁啊呢個當恐懼就係5啊，咁啊但係咧佢哋話咧，即係當佢哋見到呢個小朋友嗰種恐懼嘅心態咧，就剎那之間係去到咧700左右嘅，即係莫名地咧就非常之驚，即係自己都唔知點解。咁呢啲都係咧就每個人就分享翻佢哋嘅共通點。再講多個經歷咧，就其中就有人點覆翻咧，咁就話咗個男人啊，咁啊我哋求其化個名俾佢啦，咁佢原先個名都唔記得咗啦，咁啊當叫佢 Peter 啦，咁啊 Peter 咧，咁佢就養咗隻狗嘅，咁有一日夜晚咧，咁佢就即係出咗門口就同隻狗係散步放狗啦，咁啊當佢放完狗翻嚟，翻到自己屋企門口，即係佢哋住嗰啲 house 嗰啲嚟嘅。咁啊，想去到個屋企門口嘅時候咧，就諗住開門嘅時候咧，佢就見到咧有2個細路咧，一男一女咁樣，咁啊企咗佢屋企門口嗰度嚟。Peter 好奇怪啦，無端端做咩有2個細路喺個門口啊？想做咩啊？即係佢咧只係覺得奇怪啫，但係咧佢隻狗咧就好大反應，佢就唔知點解咧對住嗰2個細路仔咧就係咁喺度吠。Peter 就話佢隻狗咧其實個性格就好純良噶，平時都好少吠嘅。咁啊，但係唔知點解見到嗰2個小朋友好似見鬼咁樣，就忽然之間係咁度又喺度吠咁樣。咁啊 Peter 都好奇怪，咁啊叫隻狗收聲啦，即係可能諗住隻狗可能有啲情緒啊，黐咗線咁樣，咁啊唔理啦，咁啊叫隻狗收聲，咁啊諗住開門翻屋企啦。咁啊佢一度行去開門咧度就問嗰2個小朋友啊，你2個做乜嘢啊？咁樣同佢講啦。之後嗰個小朋友咧其中一個就同佢講啊，佢就話咧，佢話我哋蕩失咗路啊，你可唔可以俾我哋入去呢間屋度咧打個電話俾我哋爹哋媽咪，等佢哋嚟接我啊？咁啊呢個時候咧 Peter 其實已經開咗道門噶啦，咁啊佢自己都行咗入門。咁啊，佢喺度聽喺度就諗啦，佢就話，即係其實如果小朋友蕩失路，即係可能嗰個時代冇手提電話啦，咁啊，即係都幾麻煩下喎。咁啊，其實如果借個電話，即係俾佢入嚟，即係打電話俾佢爹哋媽咪，都係好普通一件舉手之勞啫。咁啊，應該都冇乜所謂啦。咁啊，正當佢想應承俾佢哋入去之際咧，佢隻狗咧就忽然之間咧更加好似發咗癲咁啊，對住佢2個咧就係咁喺度吠。咁啊，呢個時候咧，阿 Peter 咧就醒一醒。咁我又覺得唔知點解佢再望嗰2個小朋友嘅時候咧，就覺得咧有股好莫名嘅恐懼咧，又係出咗嚟。咁之後收尾咧，佢就唔理啦，入門之後佢又想閂門啦。咁啊就喺想佢閂門呢一剎那咧，其中嗰2個小朋友個男仔啊，就一手咧就捉住咗佢道門。咁啊好惡咁樣同佢講，就係話先生，你俾我哋入嚟啦，我哋2個小朋友啫嘛，對你做得啲咩啫？你唔使咁驚，我哋打個電話啫，你只要講一句咧，俾我哋入嚟咧就得噶啦。咁啊呢個時候咧，咁啊又係同一情況啦。之後嗰個 Peter 又覺得好奇怪，即係其實啦，佢開咗道門就自己入去噶嘛。如果嗰2個小朋友咧要夾硬真係要入去間屋的話咧，其實佢2個鼠一聲咁樣入咗去咧，其實已經可以噶啦。咁啊基本上就可以唔使問阿 Peter 嘅。如果佢哋真係純粹想入侵佢間屋，但係咧就好奇怪喎。嗰2個小朋友咧就好似咧就唔知俾啲乜嘢規矩限制住一樣，即係咧如果佢唔得到嗰個即係地方嘅主人，即係個屋主同意的話咧，即係俾佢入去的話咧，佢又入唔到佢間屋嘅。
咁啊，但係其實 Peter 當時都冇諗得咁細緻嘅。不過咧就係俾當佢隻狗吠完之後咧，佢就剎那之間即係驚之餘咧，就諗住都係算數啊。之後就同嗰兩個小朋友講啦，佢話其實我唔係好方便啊，你哋個隔離屋咧就揾啊，即係第二家人幫手啦。咁啊就喺度即係講埋啲藉口之際啦。咁佢又望向嗰兩個小朋友睇得清楚啲啦，因為發覺咧佢兩個咧又係咧隻眼咧又係純黑色嘅，即係冇眼白嘅，即係成隻眼就黑色。咁之後佢就成個人就更加驚啦。之後佢驚起上嚟咧，就即刻咧。佢就坐一坐到門啦，就即係令到嗰個男仔鬆咗手啦。之後就嗱嗱聲閂翻門，之後咧就鎖住佢咧，就唔俾佢兩個入去啦。咁啊，收尾佢仲要好驚啊！佢就去翻自己間屋其他位咧，就喺個窗度，即係望到門口外邊嘅窗咧，就睇下即係嗰兩個小朋友仲喺咪度啦。咁啊，發覺咧佢哋仲企咗喺度，咁收尾仲拍佢度門添。咁啊 Peter 咧就唔知點解即係神高神大，但係驚兩個細路仔，即係佢純粹都話係好驚，佢都覺得冇理由啊。咁啊，結果咧佢就即係望都唔夠膽望，咁啊翻咗屋企啊，自己喺個廳度咧喺度震。咁啊佢隻狗咧就不斷咧就繼續咧就隔住道門咧就喺度吠。咁啊吠完一輪之後咧，收尾隻狗咧就停低咗，冇再吠，又翻到阿 Peter 身邊。咁啊 Peter 諗住唔通即係嗰時嗰兩個僆仔走咗，咁啊於是乎又走去個窗邊裝下啦。咁啊發覺咧嗰兩個小朋友咧就真係唔見咗啦。咁啊唔知佢去咗邊。咁但係咧阿 Peter 咧就呢件事咧就對佢嚟講啊就留咗個陰影啊。佢就話成2個星期時間，即係發生咗呢件事之後2個星期咧，佢每晚瞓覺一眯埋眼啫，就見到嗰兩個小朋友即係黑眼小朋友個樣，就即刻成個人咧就嚇翻醒。咁啊足足令佢失眠咗2個禮拜。咁啊呢個就係一個即係 Peter 佢喺網上面嘅分享嚟㗎。咁啊其實咧佢身邊其他好多唔同嘅情況，啲人咧有好多都係分享翻類似咁嘅情況。咁啊總之都係啲即係2個一組嘅黑眼小朋友，就希望進入佢哋一啲私人嘅空間裏邊咁樣咯。就即係純粹就要問佢哋咧，取得佢哋同意咁。咁啊好彩嘅係咧，大多數嘅人應該話有出 post 嗰啲人，全部都話咧就即係都拒絕咗嗰2個小朋友嘅，就冇俾佢哋入去嘅，都尚算好彩啦叫做。咁點解話好彩咧？因為咧聽埋落去就知道噶啦。因為咧收尾隔咗冇耐咧，就有人咧 post 出嚟啊，就話佢哋咧就曾經咧批准咧就俾嗰2個小朋友咧入佢哋間屋。咁啊結果啊出事。咁啊話説咧有一對咧住喺佛羅里達州嘅中年夫婦啦，咁佢哋即係又係住嗰啲 house 嗰啲咁樣嘅。咁啊試過一次喺暴風雪過咗之後嘅夜晚啊嘛，大概係凌晨2點。咁啊其實佢2個咧就已經瞓咗覺噶啦。咁啊突然之間咧聽到咧佢哋自己有人敲門啊，敲佢哋度門嘅聲。咁啊覺得奇怪啦，即係半夜3更點會有人即係敲門啊？咁啊結果2個人啊走出去睇啦。咁啊點知佢哋一去到咧就睇咧就門口咧原來有2個小朋友嚟嘅。咁啊一男一女都係10零歲到嘅啫。咁啊耷低咗個頭咧就着住件嗰啲即係有頂帽嗰啲衛衣咧，即係咁樣就2個頂帽咧都即係反咗上嚟笠住咗自己嘅頭噶啦。咁啊耷低頭咁樣就喺度不斷咁拍佢度門。嗱咁我哋容易啲講啦，我哋化個名俾佢啦。個男屋主啊叫 David 啦，佢老婆叫佢做阿 May 啦。咁啊簡單啲嘅。咁啊就喺阿 David 咧就收尾就開門啦，就其實半開嘅啫，即係其實落咗防盜鏈嘅啦。咁啊問咗2個小朋友啦，佢就話：喂，佢哋發生咩事啊？做乜拍我棟門啊？咁樣之後咧，嗰2個小朋友裏邊嗰個男仔咧就同佢哋講啊，佢話咧就我哋咧就蕩失咗路啊，俾我哋入嚟咧，即係打個電話咧就即係揾翻我哋爹哋媽咪，叫佢哋嚟接我啊咁樣。咁啊呢個時候咧，因為始終都夜啊，David 咧就其實都即係佢個心都交戰嘅，一半一半啦。其實佢都想開門俾佢哋，但係咧就始終啊咁夜咧都好似有啲古怪咁。雖然佢講唔出咩咁古怪。咁啊喺佢後面佢老婆阿 May 咧就同佢講啦，就話即係佢好心啊。咁佢就話你嗰2個小朋友咁慘，你即係幫一幫佢啦，俾佢哋入嚟打個電話飲杯嘢，其實好快啫，又唔阻到我哋好耐嘅。咁啊收尾都係聽阿 May 咁講啦。咁好啦，咁啊算啦，咁啊俾佢入嚟啦。咁啊，結果咧佢就真係開門咧，就同嗰2個小朋友講啊，叫佢哋入嚟啦咁樣。咁啊，嗰2個小朋友一聽完之後咧，就即係冇乜反應，即係本來好多嘢講啊嘛。咁之後就唔出聲，咁啊跟咗佢哋咧就入佢哋間屋裏邊。咁啊，收尾佢哋入咗間屋裏邊之後咧，咁啊 David 就叫佢哋喺個廳度坐低啦。咁之後 David 同嗰2個小朋友講啦，佢話嗱，而家你哋隨便打電話啦。咁啊，等你哋爹哋媽咪嚟到之前，咁你哋就喺度取一取暖先啦。咁樣即係喺度等佢啦。咁啊，但係又奇怪喎。原本嗰2個小朋友話入嚟打電話噶嘛，到佢入咗屋裏邊咧，佢又唔急於打電話咯。咁啊，純粹咧就坐咗佢哋個廳嗰個梳化嗰度嚟，咁啊冇出聲，耷低個頭，唔知做乜。咁啊就喺呢個時候啊，
咁阿 David 就望住嗰兩個小朋友啦，即係坐佢對面啊嘛。咁我兩個小朋友咧突然之間就唔出聲，佢咧就慢慢咧就昂高個頭。咁呢個時候咧，David 咧就見到佢兩個咧個樣咧就係即係個面色又係異常之蒼白啦，而且對眼咧就係完全咧就係冇眼白，全黑色嘅。咁啊呢個時候咧，阿 David 個心咧就開始有啲驚，但係跟住咧好快咧就覺得個身體咧就開始有啲唔舒服啊。咁啊呢個時候咧，其實阿 May 咧就好好人啊，即係佢老婆。咁啊其實就佢哋入咗嚟之後咧，佢入去個廚房度咧就沖咗兩杯嗰啲咁嘅熱朱古力出嚟咧，就諗住俾佢哋飲。咁啊佢就捧住嗰兩杯熱朱古力出嚟啦。咁啊但係喺呢個時候咧，阿 David 啊唔知突然之間咧就開始流鼻血啦。咁啊流到佢自己都唔知發生咩事，係咁流。之後咧阿 May 啱啱拎啲朱古力出嚟之後，見到咁嘅情況就放低咗杯朱古力之後喺個茶几嗰度。之後咧佢又即係問佢老公發生咩事啦。之後阿 David 就話：我都唔知啊。之後係咁流鼻血。之後咧流完鼻血即係不特止，跟住咧仲喺度不斷仲喺度咳。之後同佢老婆講咧，佢話唔知咩事，我突然之間咧成個人好唔舒服啊，又頭暈又咳咁樣。之後佢老婆即刻就有啲即係手足無措啊，咁點算？個老公突然之間原本好地地嘅，即係一齊啱啱瞓醒嘅啫。之後咧突然之間就變到咁樣。咁啊而就喺呢個時候咧，嗰兩個小朋友咧就話佢哋想去廁所，咁啊得唔得？咁就話尾都已經個老公咁樣已經即係唔顧得咁多啦。咁啊求其指咗俾佢聽話個廁所喺邊咧。咁啊叫咗兩個小朋友俾佢哋入咗廁所。咁啊佢就繼續照顧住阿 David 先啦。咁啊但係咧就當嗰兩個小朋友入咗廁所之後，突然之間咧就撲一聲，佢哋間屋咧好似停咗電咁樣，啲燈咧突然之間熄晒。咁啊即係變到漆黑一片。咁啊唯一啲光源都係外邊即係路嗰啲街燈咧射入嚟咧，就勉強見到啲嘢少少嘅啫。咁呢個時候咧，佢哋嗰兩個小朋友就喺廁所度走翻出嚟，就同佢哋講話佢哋父母已經嚟咗接佢啦。咁佢哋而家要走啦。咁啊佢哋即係之後就一支箭咁樣就走咗出門口，咁啊走咗去。咁啊 May 咧就都有望一望佢哋究竟去咗邊嘅。咁啊發覺佢哋離遠咧就真係有架嗰啲私家車喺度咧，就有人嚟接佢咁樣。咁就但係咧私家車裏邊咧就企咗兩個就人影啊，唔知係咪佢父母啦。咁但係咧佢就話翻咧，就話佢哋就好高大嘅，即係差唔多咧有成6-7尺高嘅。咁啊收尾就見佢哋上咗車，成家人上晒車之後就開車走咗。咁啊 May 都唔理咁多呢啲嘢啦。咁啊睇翻佢老公先啦，即係 David 先啦。咁啊 David 咧就即係越嚟越嚴重啦。咁啊，收尾佢就冇計啦，咁啊都要打電話，又即係叫白車嚟救佢啦。咁啊，當佢架白車嚟到之後，咁佢又跟埋車一齊入醫院啦。就去到醫院之後咧，咁啊啲醫生就開始啊幫佢老公檢查啦。咁而阿 May 咧，亦都開始咧唔知點解，覺得個人咧突然之間咧就好似暈暈地咁樣。佢自己咧就輪到佢開始流鼻血啦。咁啊，收尾佢個情況咧就阿 May 嘅情況啊，亦都好似阿 David 咁樣啦，即係壞得即係變差得好快啊！唔知發生咩事。咁啊，突然之間咧就即係又暈低又企唔穩啊咁樣。咁啊好彩喺醫院啫，啲醫護人員啊即刻就即係扶起佢哋啊，即係又喺度做急救之類嘅嘢啦。咁啊，收尾搞咗一大輪啊，佢哋都兩個都講翻咧，就即係話唔知裏邊中間佢哋做過啲咩啦。但係咧，佢哋只係記得咧，就個醫生咧就同佢哋咧就做咗好多唔同嘅檢查。咁啊，收尾咧就過咗到第二朝，咁佢哋嘅身體咧就好似好翻啲咁樣。之後個醫生咧就同佢兩個講啊。佢就話問阿 David 佢哋話：你哋琴日去咗咩地方嚟啊？咁之後咧，阿 David 話冇嘢喎，我哋屋企即係繼續正常屋企同埋屋企附近生活嘅啫。即係個醫生就收尾就話：點解佢會咁問咧？佢話咧原來就發覺啊，阿 David 同阿 May 咧兩個人咧都咧好似咧就個身體嘅症狀啊，係好似啲人咧就係暴露即係或者接觸咗啲好高輻射嘅嘢咧個地方咁樣，即係而個身體咧就有出現咗呢個輻射中毒嘅症狀啊。佢話之後咧，佢哋嘅情況咧就好翻啲，但係咧就身體咧都非常之差。咁啊冇幾耐之後咧，就佢哋兩個人咧都得到咗絕症啊！即係好似啲人就係中咗輻射毒之後嗰個後遺症咁樣一樣啦。咁啊，佢哋就係咧，所以就因為咁嘅情況，佢哋又見到嗰個 post，即係講呢樣嘢咧，佢哋就分享翻佢哋自己咧，就俾嗰啲黑眼兒童咧入咗屋之後咧發生嘅一啲奇怪嘅經歷啊。咁啊，而自此之後咧，咁啊成件事就越傳越開啦。咁啊，基本上咧就黑眼兒童呢樣嘢就變成咗喺美國咧本地一個咧就非常之出名嘅都市傳說啦。咁樣咧，至於嗰啲黑眼兒童咧，即係究竟係佢哋嘅身份係啲咩咧？其實就冇人知道。咁啊，有啲人話佢哋可能係吸血鬼，有啲人咧就話佢哋係啲魔鬼嘅化身啦，因為佢即係望住人啦，可以即係迷惑到人啊嘛。咁啊，亦有啲人就更加呢個得幾特別啊！呢個就話佢哋應該係啲可能係啲外星人同地球人嘅混血小朋友。
咁啊，依個都其實都講到有啲離譜。咁啊，不過咧，其實喺冇更進一步資料之下咧，咁啊，其實任何嘢都有可能嘅。咁啊，即係究竟係上述邊一樣嘢咧，就即係不得而知啦。咁啊，其實點解會今次會講呢個故事咧？咁啊，除咗佢係即係試下講下啲美國論壇上面嘅一啲都市傳說，即係大家即係當聽多樣嘢之外咧，其實亦都想大家都明白，即係知道呢件事啊。咁啊，有留翻少少戒心，因為咧其實啲古靈精怪嘢咧，未必一定喺外國噶嘛，佢幾時會無端端喺我哋身邊發生都唔知啊。咁啊，所以如果下一次咧有人無端端夜晚半夜三更敲你哋度門啊，或者係你哋車門啊，話想叫你俾佢哋入去的話咧，最緊要咧就望清楚下佢哋個樣。如果發覺佢哋咧都係嗰啲咧全黑眼嘅黑眼兒童嚟的話咧，咁啊記住咧就點樣都好，就即係忍心啲都冇辦法噶啦。咁啊千祈唔好俾佢咧進入你哋自己嘅私人空間裏邊。好啦，咁今次嘅節目咧就嚟到呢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啊喺度咧又要呼籲大家啦。咁如果大家咧本身有啲咩親身嘅靈異經歷啦，或者一啲聽朋友聽翻嚟嘅靈異經歷都好，如果想同其他聽眾分享嘅話咧，就可以投稿俾我嘅。投稿嘅方法咧非常之簡單，你用文字啦或者手機錄音咧都可以嘅。咁你跟住只要電郵呢個電郵地址咧就得噶啦。好啦，咁今次嘅節目咧就係咁多，咁啊多謝你嘅收聽，咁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